好，講咗恒指先。咁尋日咧就講緊話有4個劇本啦，一係呢一個，一係呢一個，我就估高機率係呢一個。咁點不知咧，佢一嚟就衝晒上去，咁所以都係橫行啦，呢個係橫行中軸啦。跟住咧，我哋1小時圖睇翻呢個橫行之後，今日開始嗰個位係呢度。咁所以我開頭就估一係頂呢度落，一係頂呢度落，一係頂呢度落，就冇諗過佢直接一次過衝高晒嗰啲關鍵。咁睇下先，拍翻啲線先，900930，11點之後12點。咁我一開始咧就係橫行局啦，灰色，跟住就係突破咗嘅。咁因為你呢一度一開始係跌咁升上嚟90930嘅突破，咁無論你當佢順向順勢定係反向順勢，你都係要 drive 上升嗰段momentum。咁我就一開始就掛呢度啦，或者同埋掛咗呢個禁區互換。咁佢全個朝頭早就係322點，所以佢去到上面嗰啲就冇追到啦。因為就算呢度咁樣升踩升都係會買得嘅，不過即係呢度都有平頂錢嘅。咁但係因為冇下邊呢度冇倉啦，去到呢度如果譬如有利潤加注都可能會做嘅，但係就都係唔會咯。咁呢度衝咗上嚟，再衝多段，咁之後就碎住落嚟，咁下行震盪，傾向上突破，下行震盪，傾向上突破。呢度一個喺度畫咗，跟住呢度呢個上升禁區，之後上升禁區，呢度有個平頂線，咁呢一個呢，算係1分鐘圖嘅最後升級。咁呢度都有諗住，有諗過做翻落嚟嘅，不過又係太近12點。
咁同埋呢一段佢係冇破過任何嘢嘅，咁所以就唔啱我自己。如果佢呢度係咁樣破回測呢一度，咁配合11點咁樣做咧，反而我就會做。咁但係佢呢度係咁樣，呢度咁樣冇入翻落去我諗嗰個橫行咧，即係呢一個橫行，所以我就冇做啦。跟住佢呢度變咗就朝頭早就冇 train，咁都可以睇下啊，去到嗰個位有冇頂住喎？咁但係都係冇嘅，就係因為佢唔覺得，即係市場唔覺得呢一個係一個橫行啊，佢可能覺得呢個橫行係咁樣嘅，係佢哋會覺得個橫行係咁樣，咁就變咗冇吹啦，咁就估下聽日係點？咁但係佢都係喺翻呢一個橫行入邊。呢個，但我就會估係呢一個，因為呢一個橫行嘅話就會可以用翻呢個位做中軸，咁所以就堅持翻喺上面，等到啱位先做。咁而家係4小時圖，1小時圖，咁最好就係喺上翻去打咗呢個錢 short，或者落去睇下啲牛先。226、241、226、241、241，但係記住牛熊都只係配合，因為試過好多次好近，我都以為佢打，就係最尾就喺橫行頂度 long，喺橫行底度 short 咧，反而就輸得到。236、237、238、239都喺呢度上面。咁如果1小時圖係橫行嘅話，睇下15分鐘有咩位？咁佢呢度頂住，之後呢度佢破咗，即係升穿咗。之後呢度升穿咗，呢度跟住呢度升穿咗呢度，
最後就呢度。咁所以咧，最後呢度咁樣衝落嚟升翻穿咧，都係以升做主導。咁如果呢度拉過618嘅話，咁就變咗可能落到嚟 long 就會有着數啲咯。如果唔係咧，呢個中軸嚟，呢個如果唔係就要去呢一度 long。係啦，呢個變咗呢度落翻嚟，呢度升或者呢度升，咁睇下佢今晚應該咁講，聽朝可以睇下佢今晚係行成點先再 confirm 下，但係而家就可以劃定先。咁另外可以講下艾文提過有兩隻嘅，一個就係 USD JPY 同埋 USD CAD 嘅。USD JPY 同 USD CAD。咁講咗呢個先。咁你會見到即係3月圖呢度橫行，動能橫行，動能橫行。咁但係成段睇就係動能之後跌咗一段就升一段。咁但係其實呢一個都係個橫行。咁所以就係橫行中有趨勢，趨勢中有橫行。咁呢度動能呢度有橫行，呢度一陣就係橫行，之後一個斜線落。咁所以如果用3月圖嚟計咧，其實就係跌係主導嘅，因為呢度升，即係我意思，如果呢一度而家呢度好明顯，最後係出咗個橫行啦，咁去到呢度就 short， 去到呢度就 long， 就係最着數嘅。咁但係其實呢一度咧，即係誇張啲，就呢一個其實都係個橫行嚟嘅，咁所以都係頂沽底啦。咁去到月線圖見到，即係呢一嚿橫行好清晰啦。周線圖都係呢度升跌，上震盪跌，上震盪升，但係去到前頂就再跌。之後呢度咧，其實就 form 咗個淺嘅呢度，呢度一頂兩頂平頂就係淺。咁之後呢度震又出咗個橫行，呢度橫行量度如果1:1咧，就咁啱係穿咗呢個平頂線。咁可能呢個係假突破，所以話唔使話咁深，就可能係呢一個。咁都係去到嘅47717呢個77926。咁所以其實就可以當呢一個咧已經係使咗呢個錢落緊去。
咁所以其實嗰陣時咧可以呢一度動能向下破咗呢一度有中軸，咁就其實可以掛 short 嘅，咁所以佢都落咗一段。咁但係如果以呢一個橫行嚟計咧，呢個係中軸，咁呢度 long 都係有着數嘅，因為呢度係橫行之後有巨圖突破上去，所以橫行係啊。咁如果呢個係中軸，呢度係動能上去，都跌咗咁多啦，我當呢一個係橫行，即係我當呢一楷係橫行嘅話，咁而家算係橫行偏底，所以我自己就會揀long 為主。咁呢度1小時圖，因為如果15分鐘切入嘅話，1小時圖就係位置嘛，咁禁區，所以呢個就係位置啊，到咗呢個位置。咁但係唔係好明顯有啲特別嘢睇到嘅，即係我自己覺得，除咗呢個可以當假突破回測上，咁15分圖 entry time frame 咧又唔覺得周龍呢度係最後啊，呢度係最後跌咁，咁你又唔係好覺得佢係好明顯突破係打穿，即係佢梗係穿咗啦，但係佢又唔係好明顯，咁所以我覺得都唔使夾硬做。咁同埋艾文其中唔記得咗第11定第12堂咧，佢有講到禮拜一朝頭早6點開市嗰支巴咧係可以有參考價值嘅，即係如果我想 long 咧，佢應該喺6點巴嗰度以下。咁但係如果今日係禮拜二啦，去到2點鐘睇盤啦，你覺得佢都係窒住上，同埋佢嗰陣時咧喺個6點巴嗰度以上，所以我都冇揀到呢個，反而我揀咗佢另外講嗰隻 UJ。咁佢就係呢度跌啦，呢度跌啦，橫行啦，跌之後 form 咗個大橫行，咁梗係呢度 short 呢度 long 着數啦。之後，但係咧，最後動能咧係升咗上去，同埋喺上面震，所以我好快咧就 form 咗一個我自己睇嘅橫行，就係呢度上震，咁本身係呢一個橫行，咁但係佢震咗上嚟，呢度再震咧就 form 咗呢一個橫行。咁如果橫行嚟計咧，而家今日咧就係橫行偏底部，所以我嗰陣時做周部署咧都有寫到話，如果上翻去咧都係跟翻大圖 short 好，但係如果用即係今日去計咧，即係今個禮拜去計咧，其實就已經到咗日線圖嘅橫行底啦，4小時圖嘅橫行底可能會升啦，即係當然都會打，可能會打呢嚿錢啦。咁我哋 zoom in 睇去，哇！呢度可能好花，咁但係你會睇到咧，佢呢一度升完，呢度再橫行，呢度升完咧，其實呢度都有個橫行。咁呢一個橫行咧，佢最後嗰個跌咁可以係呢度，
都可以係呢度。咁佢而呢度咧就升穿咗。咁所以去返1小時圖咧，其實已經係可以係一個切入㗎啦。咁在15分鐘圖咧，我就掛咗呢個禁區同呢個禁區分咗兩槍，即係呢個紫色線同呢個紫色線，即係142.786、142.603，就掛兩槍，但係佢就咁啱 hit 唔到嘅。係啦，佢 hit 唔到下面個槍，咁樣，咁就淨係 hit 到呢一槍。咁好彩咧，而家就破咗頂，打咗呢嚿錢。咁我覺得有幾個啟發點嘅，就係我以前咧冇做到大包細，一開始咧就可能就好快咁樣睇翻我要入嗰個位，譬如可能15分鐘見到啲咩做，咁之後咧入完又會好驚啦，因為咧其實佢係呢度咁樣直衝落嚟，咁但係所以嗰個信心之後點樣嚟咧？就係因為大包細咯，即係我由最大開始睇，每一次都係最大開始睇咧，就記得啲位，咁就唔會睇太細嗰個動能就做一個決定。咁最初係好煎熬嘅，咁同埋我有拆開啲嘢嚟練嘅，即係譬如狂練升禁跌禁啊。我價格互換區係好弱嘅，所以我用咗升禁跌禁去睇嗰個價格流向突破區同埋618共鳴。因為以前我都算係一個618炒家嘅，但係升禁跌禁就幫我減低咗能源，同埋睇嗰啲復盤片就會行翻維度2嗰啲嘢，因為本身艾文就係維度1同維度2本身係兩個派別嘅嘢嚟，但係佢融合埋，即係整理咗變咗做一套嘢，咁所以佢先有即係個7大招，所以我覺得而家就開始明白佢嗰啲嘢係補咗底咯。不過最緊要就係大包細啦，即係真係好遠咁樣睇翻入去啦。或者可以少啲靈活彈性，因為我自己都係好渣，咁我直接就將定咗，如果我1分鐘圖入恆指，我就會係15分鐘圖係位置，1小時同4小時圖睇方向，咁之後 entry time frame 有動能，就 drive 我嗰個 momentum 入。咁如果係可能外匯嘅係15分鐘圖入。咁4倍時空就係1小時圖係位置，日線圖、周線圖先係方向。咁如果周線圖就好明顯係呢個係橫行頂啦，呢個就係橫行底。咁我自己嗰個橫行就係頂沽底揸，因為我就覺得就算幾大趨勢，其實都係個橫行包住。就係咁啦。咁如果有嘢唔明都可以試下問睇我有冇經歷過，去答下咯。就係咁啦，拜拜。